Phonos Connection 小動物丟了什麼呢一個嘅版本咧，咁就係公司會係英文再加中文嘅繪本嚟嘅。咁佢成套咧12本咧，佢都會係用硬身嗰個嘅物質啦、材料啦。咁佢呢一套咧就會係有英語、廣東話同埋普通話嗰個嘅點讀故事嘅。咁點圖畫咧，佢會有聲效嘅。咁佢點翻咧空白嗰個嘅位置咧，佢會係講英文啦。佢點中文嘅時候，你就可以去揀翻普通話或者廣東話咧，去讀出聲俾小朋友嘅。咁我可以揀個廣東話俾大家聽聽。小袋鼠醒來後，粵語。小袋鼠醒咗之後，覺得靜唔到落嚟。小袋鼠收埋咗好多彈跳嘅嘢喺櫃裏面。She knew。咁同埋咧 Phonos Connection 咧，佢每一本咧，佢都會有咧呢個 flap 嘅翻書嘅功能喺入邊。咁同埋咧，每一本咧，佢會有一個 song 呢個嘅 icon。咁就係可以咧，俾小朋友咧去聽翻咧唔同嘅兒歌。咁佢呢個嘅兒歌咧，佢就會係咧聯繫呢一個嘅情景去唱翻出嚟嘅。She found some old。佢將揾到嘅舊彈弓綁喺隻腳上面。咁佢咧每一本咧都會有3至到4首啦。咁同埋咧 Phonos Connection 咧，佢亦都係可以咧成本去讀或者逐頁去讀。咁如果你想成本去讀嘅話，想聽英文你就點佢個 topic。英文嘅書名，如果你係想聽普通話成個故事或者廣東話成個故事，就點中文呢一個嘅位置。咁你要校定咗個語言先嘅。小袋鼠冇辦法彈跳。咁佢就可以咧擺低支筆，就慢慢去自己喺度聽，喺度揭。咁佢每一本咧都會有自己獨特嗰個嘅功效。咁佢其實咧小動物丟了什麼，每一隻嘅動物都係可以話到俾小朋友聽咧，點樣去重拾自信啦，建立良好嗰個嘅 EQ 嘅。